Hello，歡迎返到嚟漂流書室，我係咕嚕。小朋友想象一下，你而家住喺一個超級豪華嘅大寶殿，每日有食唔完嘅雪糕，玩唔完嘅玩具，仲有好多好多靚嘅衫着。但係你最愛嘅朋友同家人就喺一個好遠好遠嘅地方，你會繼續留喺堡壘入邊享受，定係放低一切，走好遠嘅路去揾返佢哋呢？今日我哋再次同紅面英雄關羽一齊去冒險。曹操俾咗最好嘅一切佢，但係佢心裏邊仍然記掛住喺桃花源入邊嘅約定。佢開始咗一場最勇敢亦都最漫長嘅旅途返屋企。呢一段時間，關羽一直暫住喺曹操嘅屋企。曹操俾咗好多好多嘅金，俾咗好多好靚嘅衫關羽。但係關羽卻係將新嘅衫着喺入邊，外邊仍然着住嗰一件好舊就嚟爛嘅長袍。曹操好奇怪，就問佢：關將軍，點解你要將新嘅衫藏喺舊嘅衣服下邊呢？關羽好有禮貌咁樣回答：呢一件舊衫係我哥哥劉備送俾我噶，我着住佢，我就覺得哥哥仲喺我身邊。我唔可以因為有漂亮嘅新衣服就忘記咗舊衣服。小朋友，關羽喺呢一個時候就話俾曹操聽，無論生活得幾好，佢都係唔會忘記當初一路同佢吃苦嘅好兄弟劉備。終於，關羽聽到哥哥劉備嘅消息，佢立刻將曹操俾佢嘅金同埋衣服全部鎖喺屋入邊，亦都將代表官位嘅印章掛喺大堂上邊。佢乜嘢都冇帶，淨係帶上去把青龍偃月刀，護送兩位劉備嘅太太騎上赤兔馬出發。一路上，好多守城門嘅將軍都攔住佢。關羽一個人面對所有困難，佢走過一座又一座嘅城池，跨過一條又一條嘅大河。雖然路好長，天氣好熱，但係佢心裏邊淨係得一個想法：我要返屋企，我要見我嘅哥哥。我要將兩位阿嫂帶去我哥哥身邊。呢一個就係《三國演義》好出名嘅場口，叫做過五關斬六將。關羽用佢嘅行為話俾全世界聽，答應咗人哋嘅承諾，就算隔住1000里路，都一定要完成。小朋友，我哋今日要學識一個好靚嘅詞語，叫做初心。初心嘅意思就係最開始嘅意思，所以初心就係解最開始最單純嘅想法，就好似關羽一樣。雖然佢變得好有名，亦都好有錢，大家對佢嘅價值認可亦都好高，但係佢並冇忘記到最開始桃花源結拜嘅時候嗰一份真心。我哋喺海外會接觸好多唔同嘅文化，呢一個係一個好正嘅事，但係我哋要教識小朋友記得自己嘅初心。就好似我哋而家要記住我哋嘅家鄉，我哋要學識中文，我哋要學識廣東話，呢一個就係最初嘅文化傳承。我哋鼓勵小朋友去學中文，其實小朋友心裏邊會有一股好強大嘅力量，無論走到幾遠幾困難都唔會迷路。第一章嘅冒險就快要進入尾聲，下一集曹操要面對佢人生之中最大嘅對戰，佢要同另一位大英雄袁紹喺一個叫做官渡嘅地方決鬥。呢一場人少打人多嘅比賽，究竟曹操會用一啲乜嘢嘅絕招反敗為勝呢？我係咕嚕，多謝你同我哋一齊漂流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